各位朋友，你好嗎？係好多謝你哋同我一齊而家分享我嘅音樂生活。你睇呢度幾得意？我一嚟好得意啊！見到我自己嘅唱片喺度，我見到呢度有個小型嘅博物館，係講起香港。你話60年代，我見到啲碌架床，我以前瞓過，又見到啲車機，我以前我媽咧都會用呢啲車機同我做衫俾我，又釘珠咁。哇，好多嘢我哋以前真係好普遍係見到，但係而家大個女或者做咗婆婆見翻呢啲，真係好特別。所以今日諗到咁多樣嘢咧，都係諗起我家庭。咁所以今次我哋嘅主題就係我個 family， 我家庭，真係好特別，因為我邀請到我個妹 Chering 啦，我個堂妹 Rita Carpio 韋珊，同我個女 TV 喎梅天月一齊會唱我哋嘅歌，其實好震撼，係好開心嘅。
我每次唱呢首歌咧，其實咧係好感動嘅，仲更加感動就係因為我會想起我最愛嘅人或者我最親嘅人就離開咗呢個世界嘅時候，就會真係忍唔住就流眼淚同埋諗起佢。我諗阿 Rita， 我一諗起咧，都係諗起我哋最鍾意嘅人。大家我哋個個都好掛住，即係我係好掛住 Junior。咁啊，我又好掛住啦。有時即係我哋個個咧 TV 又係佢爹哋就好早就離開呢個世界，所以我唱親歌咧，我都會諗起呢個。咁啊，同韋醫生咧，佢細個時候我又唔係話接觸佢好多，佢係好中意唱歌，但係佢冇乜機會真係上到台唱歌。咁所以今次同佢一齊合作咧係好難得，因為今次有啲嘢唔同咧，就係差唔多17年前，佢係幫我做和音嘅，等咗咁多年30年。先可以同我喺台嗰度一齊，個感覺係好感動。大家好，我係 Teresa 嘅 cousin Rita 韋爾珊。GB 啊， Yeah. 今日你個 Auntie Rita 好緊張。點解咁緊張咧？咁係同你媽咪 on stage 一齊唱啊！我等咗30年，而家先可以第一次同佢同台唱咋。Really? Yes. Really. 好多人成日覺得 Carpio family they don't really speak good Cantonese， 尤其是 when they sing 啲咬字唔係好正。我練咗好耐㗎啦。增加風趣，迎着似在飛，輕鬆自如，同吸清新空氣，遊來人生的顧慮，有了你，頓覺輕鬆寫意，太快樂，就跌一跤都有趣，心中想與你，變做了過於置身海闊天空裏，心中想與你變做了和魚，置身海闊天空裏。似唔似啲中國人講廣東話咁正咧？嗱，你都唔弱過阿女嚇你都唔弱過。我知你有隻歌喺美國咧，你嗰個 musical 係個舞台劇，用 Beatles 嗰啲歌講個故事。係啦，I wanna hold your hand 啊嘛，我記得。係啦。嗱，我起碼我有睇過少少，都知你唱咗啲咩歌，啱唔啱啊？
係咪？唔好嬲住啦，我一陣間翻去我會。你知我係 Carpio 啦，我哋個個 I know. Carpio 就會 We are 夾得 like 耐 that. 啲嘅，我哋個個都。好霸 We 道 hold on to things a long time 。咁你不如到你唱啊，好啊，好嘛？我唱個歌俾你。 Yeah. Thank you。Oh。Hi, mommy。Thank you。同埋好開心有呢個主題咧係 family 家庭，咁啊，所以我諗起Rita 啦，又諗起我女一齊，大家你啱啱聽佢唱歌好唔好聽啊？好正啊！除咗多謝 Rita 同埋我女同我一齊喺呢個平台唱歌啦，其實我要介紹先 Bernard， 好有型嘅，係啊 Rita 嘅細佬啊，教到佢講中文，你講中文嚟㗎？講。各位觀眾，仲有阿家姐個名咧？杜麗莎小姐，杜麗莎小姐係杜麗莎小姐。It's okay, it's okay. Thank you very much. 你睇唔出我個樣係好聽媽咪嘅話嘅咩？唔係佢嗱，我可以好坦白同你講，佢細個都到而家都係啦。我覺得佢係一個好溫柔嘅細路仔嚟嘅。佢係好怕事。係咪好嚴啊？媽咪係咪好嚴嘅咧？唔知啊，你覺得？勁嚴。我覺得係好合理喎。個情況就係佢好尊重我，佢唔會同我拗。咁但係大個講真，係人都唔會想同你拗㗎啦，冇人會想真係同你拗㗎。有㗎。有，唔係話冇，但係咪想係 no way。OK， 所以唔係話驚到你，大部分時間媽咪係啱嘅。有時佢唔啱，我會自己諗下，唔出聲。唔係話唔出聲，我係揾個啱嘅時間。如果真係要出聲，我先至會出聲。你都冇啊？有嗰時會㗎，我會話我唔想做咯。我未聽過你唔一想做。係我唔見你咯。幾時？幾年咯，唔見你咯。但即係，但細個嗰陣時會咁啦。而家我可以 appreciate。係啊，你大個咗老咗啦嘛，成熟唔係老咗，成熟咗啦嚇，係啦。什麼時候20萬般都離我遠去？什麼時候身旁的人已不再熟悉？人潮的擁擠拉開我們的距離，沉寂的大地，在靜靜的夜晚默默地哭泣。誰能告訴我？誰能告訴我？是我們改變了世界，還是世界改變了我和你？誰能告訴我？誰能告訴我？是我們改變了世界，還是世界改變了我？
謝你，我想起香港，我唱這個歌，真的，我係諗起香港，我細個長大呢啲字，我係都係咁樣諗法。唱緊呢個歌嗰陣時候。哇耶 Thank you。哇！幾多年前啊？40年前啊，喺度住，好得意啊！未翻學之前喺呢度買豬腸粉，係啦，豆腐花先豆生，腐花成日有個陳係陳生係咪？係啊佢踩個單車豆腐花，我嘅好開心，好刺激咁樣走落去攞個係咪個兜啊？攞個煲，攞個煲，攞個煲俾佢，好即係忍唔住好快，因為好熱㗎嘛嗰陣時，好係啊哇新鮮到咧，係啊係啊，好多好嘅回憶喺呢度食嘢，好得意好得意。成日睇你唱歌，我就覺得咧，我係好幸福㗎啦，因為咧，我有得唱歌，好中意嗰樣嘢，揾到食。現實嚟講咧，每一個人咧，我都係人嚟嘅，呀，係咪啊？我哋個個都會經歷即係唔開心嘅時間，或者開心嘅時間，好困難嘅時間，即係我都試過，你都知道媽咪乜嘢都冇晒，都試過啦，right？但係我哋都要奮鬥，要有希望，係不停去做，就係因為我有你，所以我唔會放棄。咁有好多人都問我，哎呀點啊你咁？我覺得我如果再由頭開始，我都會照係咁樣做，因為有你。 Thanks mom。 Love you。跟住落嚟，我仲有個特別嘉賓啊！嗱，你哋兩個咧，你唔好坐得咁舒服喎。哦，一陣間要 join in 噶咯喎，但係而家我邀請嗰個咧啊，我知道 ，yes starts with a C。 ，yes Carpio Is another Carpio. Ladies and gentlemen, I'm so happy to be able to be here with all my family. 而家我好開心能夠邀請到我個妹 Cherine， 好耐冇見啦，哇 Hello， 大家佢已經喊定咗，今日下晝喊咗好多啊！佢話好感動喎，可以上台同我哋一齊唱係咪啊 ？Yeah，嚟嚟。
你知道佢有起碼幾多年20幾年冇唱啊？你好犀利啊！Tissue tissue please tissue。我 rehearsal 冇 rehearse， 因為我唔敢 rehearse。我一 rehearse 咧，我一定喊㗎，所以我留翻嗰個 energy 同佢一齊唱。Oh my goodness！ Don't cry！ Oh man！ 我錄呢首歌係77年啊，40年前，係佢同我原裝，係我碟，佢同我和音。40年後佢都咁犀利。So good, Cherine！ 你知嗰時候啊，我成日講呢個故仔嘅。我全家人咧最大係我啊。但我可以講俾你聽啦，係最蠢係我嘅，因為咧 Cherine 咧 ，she's a genius， 佢係天才。有一日我仲記得有個領隊，咁佢有個 band 去日本，咁有日我睇到呢個啲咩好長頭髮嘅人入咗嚟同 Cherine 傾偈，我點會同 Cherine 傾偈？原來佢個彈 bass 佬咧甩底啊！因為佢有合約去日本做個 band 咧，6個月嘅 contract， 佢即刻問 Cherine： 我教你彈 bass， 你跟我哋去好唔好啊？3日後佢彈 bass 啦，14歲啊！所以我呢個妹有天才。You're so good, Cherine！ 哇！咁講起我個妹 Cherine 咧。佢其實佢自己有拍過劇集嘅喺電視台，咁佢自己又出過碟，佢又自己細個時候咧14唔知16歲啦，佢有自己個樂隊喺香港好多地方都佢自己去演出嘅。嗰時候都好少係女士彈 bass 做領隊嘅，真係佢係好奇蹟嘅，就係第一個我覺得喺香港嚟講。做一個女嘅 band leader 領隊，同埋有自己嘅樂隊，因為佢20幾年冇唱歌噶啦，咁佢今次同我一齊合作係好玩，真係好感動，因為我哋做姊妹，我哋細個時候咧，即係好少機會溝通，因為我有忙做嘢，即係周圍去唱歌，佢哋有自己嘅生活喺香港，咁到而家我哋呢個年紀咧，感覺係好似失散咗好耐嗰個感覺咧，一齊唱歌唱翻歌嘅時候咧，好似感覺到有個默契喺度，係用説話講唔到。四位 sorry Hopefully not 4位靚女，我想講大胸唔係大胸，大巨肺嘅人。No big lungs 啊 ，I was gonna say big 大肺啊嘛，巨肺應該巨肺唔係大肺，大胸。你講咗大胸啊？OK，嚟啦，唔講啦，講錯好多。係咪唱快歌啊？係啊，好啊，一齊！如果喺個位度係啊，你唔跳啦好嗱，你坐得低太耐咧，會影得你老啊。係啊，OK，你後生啲嘅摁下得㗎啦，OK。
band is so good， 真係好唔捨得喎。最後一首歌，係啊，好唔捨得啊！幾時我哋再嚟一次咧？唔准喊 ，Cherry。唔好喊啊！你喊又影響到我都會喊。係啦頭先忍得，OK，好辛苦。我哋唱呢首歌好唔好啊？Will I have to wait forever? Will I have to suffer and cry the whole night through? I love you all, ladies and gentlemen. 好真心講就係，我到嗰個時刻咧，我係已經唔係一個好似普通嘅 Teresa 喺台㗎啦，因為同我妹同我女同我個堂妹上咗個台咧，好似我哋4個人變咗1個人，就係希望再多啲唱啲咁勁嘅歌俾大家聽。有日本歌啊，又有西班牙歌啊，咁啊有國語歌，有英文歌。哇！我哋而家可以環遊世界，好唔好啊？Rasa sayang hey, rasa sayang sayang hey, hey lihat jauh jauh, rasa sayang sayang hey。今次我選擇咗個國際性嘅主題咧，聽到呢啲歌咧，一唱起上嚟咧，係可以回憶翻嗰個時代，好開心，好開心。玫瑰玫瑰情意重，玫瑰玫瑰情意濃，春夏開在季季裡，高聲唱情，涧水長浪。想